出到台山就基本上冇呢樣嘢。好食過芋頭糕。大家覺唔覺西華路街好似變咗台山一條街？連車站後邊呢間賣格仔餅嘅都話係台山風味。咁台山格仔餅究竟係乜假科呢？牛仔豉係鹹嘅，鹹㗎。我以為係個粉底漿冇雞蛋嘅。台山人中意食呢啲鹹味嘅嘢，所以以前啲華僑出咗去之後咧，食唔到呢樣嘢，佢就將個華夫餅改良咗。呢幾廿年呢樣嘢喺台山都算係我哋自己地方嘅特色小食，因為其實個餅底咧有少似用螺嘅底，原先叫做螺底匙嘅。我哋係廣州第一間做呢樣嘢。因為冇加到雞蛋，所以餅底會相對寡啲，全靠啲芋頭粒、菜果粒、臘腸粒、蘿蔔潤同鹹蛋黃嚟調味。呢個唔中意食麵包嘅覺得點啊？好似食芋頭糕啦，唔係食緊麵包咁咯。呢係咪羊粉啊？個個見到喺度買咧，就會湧埋嚟睇下有咩好食。我都唔知邊隻嚟。嚟，俾你試下。我食到啲蛋黃，老人家咧都係鹹嘅好啲。再試真啲啦，大膽啲。哇，好正喎！有啲粒粒嗰啲咩啊？有啲好似香芋嗰啲係咪？似唔似芋頭糕啊？似似啊似啲芋頭糕。係咪好似芋頭糕啊？好食過芋頭糕。